喂，我真係對於7呢樣嘢真係好敏感喎。咩事啊？我 Seventeen 唔係真係 Seventeen 我中意，我尋日嗰對喂 God Seven 嗰首新歌好聽喎，好聽嗰首咩 Just Right。Just Right， 我聽咦 OK 喎，我就即刻又上網抄翻佢以前嗰啲啦。佢以前嗰啲麻麻地，係 Just Right 呢首打到我個心喎。係咪佢安撫到你啊？安撫到我啊！因為首歌就係講話一個女仔啦，佢覺得自己好多嘢都好醜嘅，即係又肥又醜，好唔開心啊！咁啲成人就話俾你聽，係我就係中意呢一個你咁樣，你咁樣就好 OK 啦，係咪即刻 feel 到？我咪望到你咯，我朝朝望住你兩件，呢兩件咪 Just Right。我就覺得我就係 God Seven， 就望住你呢兩個。我哋有冇呢首歌喺度咧？我有喺度啊！你喺度？喂，播俾大家聽，我真係好中意呢首。咁你知唔知道其實咧咁啊 rap 開頭？你唔使講，我唔知嘅，因為我唔識佢哋，因為我淨係覺得呢首歌幾好聽嘅。因為佢哋都人氣好高嘅，尤其是有個成員叫 Jackson 啊，其實佢係香港人嚟嘅喎。嚇？係啊，叫做有嗱，你睇下我呢啲啊，求其望都有啲得意嘢啦。香港人咁犀利，真係㗎！開頭 rap 嗰個係香港人嚟㗎，靚仔㗎，做綜藝好出色嘅呢個男仔，好識做氣氛嘅。冇翻香港我好驚佢，好似我個背景好似我。咁啊，佢玩劍擊㗎，會唔會係你啲師弟啊？唔知，太似我啦。港隊喎，但係。哇！咩都勁過我喎，有靚仔過我，靚仔過我，哇！組合咗，所以嗱，我就唔會加入 God Seven 啦，我有自己嘅隊，係咪啊？淨係 Seven。我哋 Seven 啦，齋 Seven 咯，我哋叫佢叫 God Seven， 我哋叫齋 Seven 咯，齋 Seven 咯，係啊，係咩？即係香港人，真係咁啊要幫佢喎，香港人喎，唔使你幫。咁又唔係喎，如果我唔講一講，好多香港人唔識嘅喎。啊，你又識啫喎，係咪先？你有冇幫過佢先？我有，我要同佢傾偈。佢幫一幫你啊！佢幫佢，你起碼過去。你去韓國度做綜藝節目啦！你韓國食炸雞都要問一問佢邊間好味啊？唔係你呢個唔好笑，呢個唔好笑。幫佢播一播嗰啲歌喎，我唔幫佢播，我係過一個禮拜有冇人播過嗰啲歌？過去一個禮拜冇喎。嗱，你都冇過一個禮拜。梗係冇啦，佢邊識音樂嘅佢？佢淨係睇靚仔。嗱，我唔同啊，係我梗係報仇啦。我冚唪唥唔識啲靚仔，我淨係識聽歌啫。有冇啊？呢首歌真係好聽，係咪？我最中意呢個，我淨係中意呢段嚟嘅。淨係中意呢個。好緊要㗎啦，點睛就係啲連個 step 都好睇。如果 step 係咁兩個擺下攞住個鑼咁樣㗎。係啊，你唔係你識嘅啲我先講，你唔識我可能同你講係咪？佢就咁樣一班人喎，靚仔喎，一班靚仔喎，個個靚仔喎，揦住個鑼，咁樣啊？點解你好似反斗奇兵嗰隻馬騮咁樣嘅？你做到好似嗰個咁。係咁啊！果然識韓風啊！God Seven 嘅 Just Right 呢首歌啱尋日真係睇電視睇到嘅，我都覺得真係好靚仔，真係有個香港人叫咩名啊？叫做黃嘉怡啊！係咩？我幫佢啊！前輩啊！幫佢，幫佢。係教佢點做綜藝啊！佢做好多㗎，係啊！喺韓國做新晉攞獎嘅最佳新晉綜藝主持人。誒，我都攞過喎！啊，真係喎！我喺上海攞過喎。跟住你話佢劍擊嗰啲咧？我嗰陣時喺上海攞嘅嗰個獎係。新晉主持係啊，主持邊個節目啊？我冇就冇嘅。喺佢上海頒俾香港嘅節目主持人。嗰陣時候我喺個上海攞㗎。有幾多個獎㗎？嗰個係新晉啊，兩個。兩個。3個人攞嘅好似。係。兩個獎3個人攞。唔係，嗰一個獎好似有3個人攞，我記得。因為我攞完就走啦。有一個係中內地嘅節目主持嚟嘅。係啊，嗰曾志偉頒俾我㗎。佢咩？我唔記得。即係佢係好專好勁嗰啲啦，唔通我識佢㗎嘛？係啊！嗰陣時我仲特登飛過去上海攞㗎獎，好開心㗎！攞完即日飛去，即日攞翻嚟。係個獎都唔知去邊。係咯，應該係啊，以你嘅性格。冇人知過我攞個獎，你有冇聽過我攞？冇啊！冇人知我攞咗個獎。啊！而家話俾你聽，我見阿黃仔，黃仔又攞過同我一樣，我先講嘅。劍擊嗰啲都似你喎，攞嗰啲獎。係咯，又參加好多咩亞洲青少年佩劍第3係咪啊？係佩劍係啦，個人銅牌。我咧，你攞過個人銅牌？係啊，佩劍個人銅牌。
之後話佢喺同年啊世界青少年錦標賽就攞咗男子少年佩劍個人第11名，係亞洲第1名嚟嘅喎。世界賽未參加過。喂，阿黃仔，阿黃仔勁過你喎。係咯。你又似你，搞錯啊！仲使咩幫人幫？仲使幫人一把？我明明係全香港第3，佢係全香港第3，應該打國際賽，我冇得打啊！有冇搞錯啊？我花劍團體團攻冠軍喎，又唔知點解我冇得打。我又做綜藝攞獎，佢綜藝攞獎，點解韓國？因為佢靚仔咯，呢個世界好唔公平嘅。買嘢梗係買貴嘢啦！日本即食麵9凳啊，15